醫記、二記、濕疹嘅日記。唉，食邊啲食物先好啊？次次食，次次都要小心，真係好驚濕疹會發作啊！咦，做乜食個飯都咁愁嘅？唉，冇辦法啦，如果食錯嘢引發濕疹嘅話，又要受罪好幾日。唔使擔心，我有個用咗好耐嘅 app 係醫記啊，佢係專門幫你哋濕疹患者嘅。真㗎？醫記點樣用㗎？醫記有一個好好用嘅功能，就係只要你寫低你所食嘅嘢，佢就會進行分析，之後就同你講裏邊嘅成分容唔容易引發濕疹。如果濕疹係隔咗一陣先發作嘅話，佢都可以揾到病發源。如果病發，就可以提醒你下次有乜嘢唔好食。俾你睇下點用啦。哇，好啊！不如食港式西多士啊！去到食物分析功能，我哋輸入港式西多士，程式就會提醒你裏邊係含有好高嘅 Omega-6，容易引發濕疹。係啊，咁咪食冬瓜湯飯咯。好啊，我哋輸入另外一種食物冬瓜湯飯，程式就會分析當中嘅成分，你就可以安心食用㗎喇。除咗手動輸入，我哋仲可以影低護膚品去記錄，俾程式去分析致敏源，仲會提供護膚飲食建議嘅。哇，原來咁簡單就可以知道啲食物安唔安全，會唔會引發濕疹，真係令我嘅生活輕鬆咗好多啊！咁可唔可以全面地講下呢個 app 啊？可以啊。醫記。究竟濕疹有幾普遍？每5個香港人就有1個係濕疹病患者，超過1半嘅受訪病患者都因為濕疹而受到情緒嘅困擾，所以我哋就研發咗醫記。醫記係一個濕疹助手，佢結合咗人工智能嘅分析同埋食物營養資料庫嘅演算法，提供致敏源嘅分析同埋進食嘅提示，係濕疹病患者嘅一個好幫手。佢最主要嘅功能就係能夠分析致敏源。第一步 ，AI 會將輸入嘅資料分類，睇下有冇高危嘅類別。第二步，我哋會將食物嘅名稱同資料庫裏邊嘅資料進行比較，獲取嗰個食物嘅化學成分。第三步，當用家記錄濕疹發作嘅時候，我哋會利用時間等待衰減演算法，推斷出用家對邊一啲化學成分有過敏嘅反應。最後，我哋會提供個人化嘅分析。用家可以喺落單或者買食之前，詢問食物係咪含有對用家有過敏反應嘅化學成分。程式就會因應用家個人化嘅分析同埋高危食物嘅成分而作出預警。程式會因應用家輸入嘅護膚記錄，提供護膚嘅建議，例如提供保濕方法或者處理皮膚傷口嘅解決方法。另一方面，醫記都會提供符合用家享用嘅健康食譜，令佢哋都可以透過食譜互相交流。醫記係一個針對住濕疹用家個人嘅狀況而提出分析同埋建議，相反市面上嘅其他產品都只係局限於記錄或者都只係做問卷。同一時間，佢亦都包含咗港式嘅飲食同埋香港嘅氣候資料，令到我哋嘅分析更加精準。醫記、二記、濕疹嘅日記，記錄你嘅轉變。